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咁啊，上次嗰條片咧播完之後咧，我都真係俾你哋嚇一跳啊！平時我拍片拍得咁辛苦，係咁求你哋去加我 IG 咧，就冇人理我。原來我 rap 幾句咧，係嘛？咁唱兩句啊，個個都係咁加我 IG。咁如果真係中意我 rap 嘅話咧，留言啦，我下次再 rap 多兩句咯，唔緊要，冇所謂㗎。冇啦。咁啊，今次想同大家講乜嘢呢？咁啊，我團隊同我講，高 Sir，你平時講得太多好嘢喎。咁啊，究竟喺你嘅 collection 入邊會唔會有啲買咗你又唔會帶，得個擺字啊？嚇，或者係會買咗好後悔嘅嘢啊？咁有冇啲咁嘅嘢呢？咁啊，當然啦，錶就冇話係唔帶得嘅，冇啲咁嘅事，所有錶都帶得。不過咁啊，因為種種嘅因素，個錶本身嘅配置啦、大細啦、方便度啦，而令到我買咗之後冇去帶佢嘅啫。我就揀咗3隻表姐出嚟啊，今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。嗱，咁而家就由呢隻開亞70年代嘅開亞，我哋先開始講啦。咁其實呢隻錶咧，當我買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係好靚、好得意嘅。咁啊，咩叫 calculator？ 錶咪錶咯，點解又會可以計數咧？一聽到開亞，大家會聯想到賽車啦，因為開亞係好悠久歷史咧，就同賽車結合不解緣，係會做好多賽車比賽嘅計時工具。而呢一隻錶，佢嘅 calculator 其實我唔知道點樣計下，不過咧，我可以大概咁同大家講下，就係話喺佢上邊嘅 marking 入邊咧，就係要嚟方便嗰啲賽車手咧，係要嚟計下啲公里啊、用油啊、點樣轉換啊、由英制變公制啊，呢啲咁嘅類似嘅計算方式，就唔係話叫你計下個圓周幾大啊，計下個面積幾多啊，唔係呢啲。咁而唔講個 calculator 啦，我哋睇睇個錶面啦，其實黑色錶面配橙色針係有計時功能嘅錶咧，係非常之有特色。嗱，外面呢一個圈咧就轉得嘅嚇，咁就要嚟咧，其實好似一把尺咁咧，將啲黑度對住入邊嗰個唔喐嗰個圈咧，就要嚟做一個對比嘅啫。即係所謂其實計數機就其實係一個對比尺。當你出邊個圈咧擰到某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就對比翻邊度咧，就要嚟睇翻嗰個轉換嘅啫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睇睇個計時啦。大家見到呢支橙針喐緊啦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呢條帶啦。當我買隻錶嘅時候咧，呢條帶就跟埋嚟噶啦。今次就唔會打開入邊嚟睇啦，睇睇外面，因為我哋主要係想介紹其他嘢啦。咁點解話帶唔到咧？其實唔係話帶唔到，不過呢隻錶實在咧就太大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佢係酒桶型嘅設計啦，或者準確啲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妥妥地嘅四方形設計，佢好似一個丁方四方形啦。咁我放一放上手俾大家睇一知啊，即係呢隻錶實在太過誇張咯嚇。即係帶人上手45mm 嘅直徑，加埋15.5mm 厚嘅機殼咧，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困難咯。我就唔係好敢帶出街啦嚇。咁所以咧，但係我非常之欣賞呢個錶嗰個構圖同埋設計，同埋佢嘅機芯。咁所以咧，一直就係放喺度欣賞，間唔中攞出嚟咧，揈下佢啊，校下時間啊。咁我就基本上係零次帶過。咁呢個就係今日第一隻我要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嘅，我只係擺唔會帶嘅錶。咁第二隻要講嘅咧就係呢隻 Omega 嘅 Speedmaster， 咁啊米高舒密加嘅版本。咁呢隻錶咧就2001年1月嗰陣時買嘅。嗱，咁頭先講開下就係關於車嘅嘢啦嚇，而家到米高舒密加啦。聽到呢度，我相信喺 YouTube 面前嘅大家都應該知道高 Sir 都係中意玩車嘅人啦，或者中意揸車嘅人啦。咁啊，講到米高舒密加，我諗應該如果你係90年代、2000年嘅時候有留意下 Formula One 嘅話咧，都應該唔會太過陌生啦。咁而呢一隻錶咧，就係紀念佢3次世界冠軍 Omega 幫佢出嘅，咁啊出咗1萬隻，每一隻都有 number， 而6000隻咧就係呢個黑面，有4000隻咧就係白面嘅。咁點解話
你哋可能會話點解呢隻錶幾靚啊？個 size 又好啊，40mm 又薄，點解高 Sir 話只係可以擺戴唔到呢？咁梗係有原因啦嚇。我都覺得佢好靚啊，我都想戴啊。咁但係呢，我放上手之後呢，而家睇住啊，我戴，我想掰埋個扣，又係咁大力嘅，而呢條錶帶啊非常之介手，係好利嘅。咁當我想開嘅時候就大件事啦，要咁樣 plug 咁我先開到。咁你話我每一次，今次已經係易咗㗎啦嚇。我之前咧係完全咧開山我都係好困難嘅。咁我戴完落去會唔會反夾啊？會唔會戒親隻手㗎？咁不如唔好戴啦，淨係要嚟欣賞就算啦。咁但係既然攞得出嚟啦，咁啊大家一齊欣賞啦。咁後邊個 case back 嗰度咧就會有米高舒米加簽名啦。雖然佢只係一個咧係壓嘅蓋啊，唔係螺絲蓋啊，咁但係佢全部有晒 number，mark 晒 number 係幾多隻，咁同埋咧每一隻錶咧都有本證書啦。嗱，有米高舒米加嘅樣啦，咁寫住 limited edition 啦。而呢隻錶咧個名叫 Racing 啊，下個錶度都有一張再俾大家睇下，每一本書佢都寫住啦。有 number 嘅，而呢一隻就係6987，咁入邊有講下啲小故事啦。咁主要都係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呢隻錶出嚟就係要嚟慶祝佢3次世界冠軍，咁啊所以出咗呢隻錶啦。咁打後咧，其實咧佢每1至2年咧，佢都出咗另一個 version 嘅。咁但係因為有咗呢隻錶嘅經驗咧，之後嗰啲咧我就唔敢再搞啦，因為都戴唔到。岔開少少小故事啊，其實呢隻錶我戴過1次咁多嘅，就係喺2001年咧，我仔生日嗰晚食飯，咁我就戴咗呢隻錶1次，咁之後我就收埋咗。咁佢梗係話無端端做咩講你個仔啫？咁因為大家都好熟噶啦，佢係記唔記得曾經有一條片咧，我講過話第一隻勞力士啊，佢係喺度搞嘢啊，係啊，喺度搏出位啊，又話叫我要送隻3問俾佢啊，你哋又唔知邊個咧？又話叫我要送俾佢啊！唔該，你哋走出嚟咧，幫我認咗呢張單去啊！我啊買唔起3問錶啦！你哋邊個話叫送嘅咧？你哋送一隻俾佢啦嚇！好啦，翻嚟啊，翻嚟，唔好講我個仔住啦。咁呢隻錶就係真係好靚嘅。咁大家睇完啦，你哋係咪覺得即係真係要嚟 keep 係好過要嚟戴咧？睇到我頭先戴得咁辛苦係嘛？好啦，呢一隻錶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去下一隻錶啦。咁下一隻錶咧就係咩錶咧？就係2005年買嘅第一隻，就係 LV， 即係 Louis Vuitton 啦，第一隻出嘅潛水錶，2005年出嘅。咁我見到呢隻錶，哇，好正喎！因為之前已經有接觸過佢嘅計時錶，因為其實 LV 第一隻出嘅咧係一隻計時錶，咁當時係好靚，同埋炒得好貴，有 number 嘅。當呢隻錶一出嘅時候，咁我諗記得係大概3萬蚊到啦，當年。咁佢亦都係用ETA 機芯嘅。咁你見到話 LV 喎，咁啊同埋個面咧，嗰啲啡色面啲顏色襯得好靚啊！咁其實呢幾隻錶啊，我講緊嘅就係首先買佢嘅時候都係因為佢個樣好吸引、好靚，所以買咗。咁而呢隻錶，我覺得喂 Chronograph 嗰陣時都戴過幾好戴啊！咁應該呢隻潛水錶唔會爭太遠啩？咁原來係唔同喎，因為潛水錶咧咁重好多。我估應該係咧，因為嗰個防水關係，佢哋將嗰啲物料咧加厚咗，所以放上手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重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咯，就係點解話佢係睇得唔戴得咧？就係因為呢一粒的啊，呢一粒的非常之利啊。其實高 Sir 有一樣嘢就好介意嘅，就係咩咧？嗰啲錶戴咗喺手度咧，嗰啲的一定唔可以咧撞到個手腕啊！嚇，如果我咁樣接嘅時候咧，你會撞到我手腕嘅話咧，我成日覺得吉住咧，我就慢慢我就唔會戴㗎啦。咁所以呢隻錶係其中之一隻，但係除此之外咧，佢嘅機芯啊，佢嘅調校啊，甚至乎佢個防水都冇問題。我戴過嚟游水嘅，不過就唔係戴得好多次咯。咁所以買咗之後冇幾耐咧，戴過幾次我就又係咁放咗喺度，直至到放到而家啦。咁數一數都講緊10幾年啦。呢隻錶係2005年5月嗰陣時買啊，啱啱香港到咗冇幾耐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其中3隻擺得唔戴得嘅錶啦。
唔知你哋各位會唔會同我一樣，會有啲呢啲咁嘅嘢係 keep 咗喺屋企收埋咗，一路都冇攞過出嚟呢？如果有，喺下邊 comment 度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相信你應該都有嘅，冇理由淨係得我有噶嘛。咁啊喺未完之前呢，咁大家記得啊，要訂閱、俾 like 同埋 share 俾大家朋友，最緊要啊 IG 記得要 follow 我 IG 啊，如果唔係我下次有 web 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